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食嘅，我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旺市嘅呢一間 Saco，我哋一齊嚟試下格魯吉亞菜啊！平時咧，我哋比較少接觸到咧格魯吉亞菜。格魯吉亞咧個國家咧，其實係俾俄羅斯啦、土耳其同埋咧埃塞拜疆咧圍住噶。我以前試過，其實格魯吉亞菜咧嘅味道咧都好容易俾我哋華人接受噶。今集嘅精彩內容包括呢個格魯吉亞嘅炒雜菜，呢個傳統嘅紅腰豆蓉，呢個好似隻船嘅形狀嘅芝士麵包，形狀似巨型小籠包嘅餃子，同埋炭燒雞肉串。呢個格魯吉亞嘅炒雜菜咧就包括有紅、青、黃三種甜椒啦、矮瓜、洋葱同埋荷蘭豆噶，簡簡單單就係少少鹽同埋芫茜嘅味道。呢一碗紅腰豆蓉食落去嘅感覺咧，好似一碗超傑嘅紅豆沙咁樣，不過係鹹嘅，唔係甜嘅，有少少合桃嘅味道，仲有啲好香嘅芫茜同埋洋葱味。一碗鹹嘅紅豆沙有少少唔係好習慣。呢個好似隻船嘅形狀嘅格魯吉亞芝士麵包，上邊加咗隻生蛋。食之前將啲蛋同芝士撈勻。攪勻咗之後咧，你見到咧佢好似咧我哋平時食菜螃蟹嗰個咁嘅樣啊，又或者你可以當呢一個咧係披薩咁樣食又得。溶咗嘅芝士咧，你仲可以攞嚟拉絲。佢呢個芝士咧好好味啊，一啲都唔酥。船形狀嘅麵包咧，好似枕頭咁樣軟熟啊。格魯吉亞人咧食呢個船形麵包咧，就好似我哋華人咧食米飯咁樣啦。我都唔介意日日食啊。格魯吉亞嘅餃子望落去似唔似一個巨型嘅小籠包啊？原來佢真係咧從中國由絲綢之路咧傳入去格魯吉亞噶喎。裏邊嘅餡料咧，你可以選擇牛肉啦，或者牛肉加豬肉啦，又或者係芝士噶。裏邊啲餡料嘅調味咧有丁丁咁多辣辣地，同埋你睇下裏邊有幾多湯汁，食佢嘅感覺咧，完全就係食緊一個巨型嘅小籠包咁樣。但係個皮咧就厚咗啲啦，就唔似我哋華人嘅小籠包咧啲皮咁薄啦。而全晚最正嘅咧都係呢串串燒啦。烤串燒咧有豬、羊、雞嘅選擇，我就揀咗串咧燒雞肉，全部都係雞髀肉嚟㗎，好香嘅炭燒香味啊！啲雞肉亦都好嫩滑，無飯不歡嘅觀眾咧，你可以揀呢個菜飯嚟配呢串串燒。又或者你可以揀咧配沙律、薯蓉或者薯條做配菜。餃子同埋串燒咧都係簡簡單單，冇乜話啲好濃嘅香料味道㗎。想食多啲味道咧，你可以加呢個咧辣嘅茄汁。今晚食咗咁多嘢咧，你估下埋單咧都只不過係100蚊鬆啲咋，真係咧平靚正啊！每一次食完格魯吉亞菜咧，都俾到好好印象俾我，我都覺得好開心㗎。今晚嘅飯後感咧，就係其實我哋平時去食嘢咧，好少話會諗到話去食格魯吉亞菜嘅。咁但我覺得咧，大家其實應該去試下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第一咁佢個口味咧，又真係好接近我哋華人嘅口味嘅。咁譬如嗱，因為佢點解佢一個格魯吉亞係一個國家係絲綢之路經過嘅其中一個國家，咁所以佢嘅菜式咧都好多咧係俾我哋咧中菜影響咗嘅。咁所以我哋華人去食咧，完全係好容易接受到佢嘅味道嘅。咁另外一樣嘅就係佢個價錢咧，真係好抵食，我覺得真係好抵食啊！今晚食咗咁多嘢咧，俾貼士之前嗰個價錢都101個幾鬆啲，咁夠，起碼我覺得夠3個大人食或者2個大人2個細路仔食㗎啦，咁真係好抵食咯！又味道又好味，又抵食，咁我咧都會向大家極力推薦嘅，大家不妨嚟試下㗎。